哇，鹹撚到撲街啊！潮汕妹做潮汕魚飯。今日我買咗條大眼雞返嚟，化身為省飯貨代表，用非常之簡單嘅材料去做潮汕地區家喻戶曉、係人都識整嘅魚飯。學識咗嘅話，你屋企嘅小朋友都會食多2碗飯。好唔好食啊？真係好食喎！首先，今日我哋嘅主角大眼雞洗乾淨、挖乾淨好晒啲內臟之後呢，我哋用廚房紙將佢印乾佢先。煲滾咗1鑊水之後，我哋放入適量嘅整棵蔥，然之後加入致死量嘅鹽。水滾咗之後，我哋淋翻相對比較多嘅油落去，從而達到一陣間我浸魚嘅時候，起到一個非常之好嘅保溫作用。水滾之際，我哋將呢一條大概2斤重到嘅大眼雞抌入隻鑊入邊，我哋浸熟佢，大概浸佢12-13分鐘。期間我哋收翻細個火佢，用蝦眼水嘅呢個狀態去浸熟呢一條魚。嗱，咁我哋嘅潮汕姑娘啊，今日整呢個汕頭魚飯。咁相傳咧喺以前咧，潮汕地區嗰啲漁民咧，一撈咗啲魚咧，就用海水咧就去煮翻嗰啲魚咧，就做一個魚飯嘅。咁我哋而家咧都係用翻咁上下嘅方法去做呢個魚飯。咁鹹水大家都知道有幾鹹啦，我哋用比重計去測佢嘅話咧，海水嘅嗰個比重咧大概係1.020到1.025之間。咁我哋屋企如果冇呢個比重計，咁樣點樣去知道呢個鹹度？去浸魚飯嗰個水係有幾鹹呢？咁啊，仲有一個好簡單嘅方法，嗱，就係攞隻羹，哇，鹹撚到撲街啊！鹹到撲街就啱噶啦，就係呢一個效果，咁樣就可以測到嗰個水有幾鹹啦。咁就係對應翻海水嘅鹹度。條魚浸熟咗之後，我哋放入隻碟度，而家未食得住嘅，我哋放喺個台面嗰度，將呢條魚攤凍佢先。咁食開魚飯，我哋一定要配翻呢一隻普寧豆醬。事頭婆鄉下係潮汕嘅，佢哋非常認同呢一隻豆醬，因為佢嘅豆香味十分之濃郁，同我哋平時喺出邊買到嘅豆醬係完全唔一樣嘅，性價比超高，非遺產品，值得推介。咁又到咗最乞人憎嘅試食環節。咁中意呢條片嘅朋友仔，麻煩俾個 like 同埋關注我。有乜嘢想分享嘅喺評論區度同我吹下水，俾個關注我，方便你揾到我。